波成今日呢對嘉賓，哇！佢哋而家忙啦，而家佢哋獨立發展，自己去管理自己團裏邊嘅事務，所以今日呢句切合佢哋之餘，都好有詩意嘅。聽住咯，披星戴月女新夢。哇！希望佢哋幾位老闆喜歡呢一句啦。我哋蘇動音樂嘅嘉賓有粵女新夢，就交俾你哋介紹自己啦。せーの、みんなと夢をつかみたい、乙女シンデレムです。大家好，我哋係粵女新夢。歡迎晒，係每一次聽同埋可以喺 headphone 裏邊聽係好治愈、好舒服噶。唔係，我覺得咧，為咗呢一個 opening 咧，係可以多請多幾次上嚟，淨係為咗聽呢個 opening。今日咧請咗4位上嚟咧，我哋又送上新嘅卷軸俾你哋啦。係啦，上次我哋送俾你就係粵女新夢寐以求啦，係食個夢字啦。今次我哋就試下少少轉咧，我哋送個食個月字啊。係，咁啊，今日送俾粵女新夢咧，我哋有呢一句嘅，係就係披星戴月女新夢。好犀利啊！呢句好即係披星戴月呢個成語好靚嘅，我覺得好似都幾襯翻粵女新夢呢一個 vibe 咁樣樣嘅。諾貝爾文學獎仲唔係你攞？多謝。係啊，咁我因為都諗咗好多嘅，咁但係披星戴月呢個即係佢字面就好靚啦。咁但係其實佢調翻轉嘅意思咧，亦都覺得會幾可能幾襯配合你哋嘅狀況。即係披星戴月其實講緊即係其實好忙碌㗎，即係出入嘅時候，即係日頭就出去做嘢，收工就已經好夜啦咁。咁因為一路夜知道你哋譬如做粵女新夢去營運啊，去演出好多嘢自己搞嘅時候，都會有嗰種即係好早出門口，好夜先翻屋企嗰種嘅狀態。咁所以亦都用呢一句嚟即係送俾你哋嘅。多謝你哋，多謝。係啊，希望你中意啦。咁樣呢個你捲好咗就係送俾大家先。係啊，送俾你好嘅。係咁，但係有如即係呢一句嘅披星戴月啦，即係而家粵女新夢嘅狀況係因為即係我深信即係上一年開始，大家即係可能好多香港嘅樂迷慢慢再留意多咗粵女新夢，咁亦都見到即係好努力嘅一個狀況，即係嗰種披星戴月係咪而家大家放嗰度力係即係會真係集中翻多啲喺呢個團務上面會多啲啊？定係都會各方面嘅即係興趣都繼續會去玩緊做緊咁樣嘅咧？其實咧就上個月我哋就同之前嘅經理人嘅合約就完咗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係做一個獨立營運嘅女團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就互相要 share 翻所有即係要行政啊、製作啊、宣傳啊所有嘅工作咧都係我哋自己處理翻嘅。咁我哋啱啱就出咗一首新歌《不破不立》啦，而家就仲係佢嘅宣傳期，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呢2個月都忙碌咁樣去唔同嘅地方去宣傳呢首新歌，同埋咧又要拍啲片啊，跟住又去表演啊，咁希望多啲人可以聽到呢一首歌嘅。係，因為之前其實譬如我哋做訪問嘅時候都知道，其實即雖然之前有經理人啊幫手啦，咁但係其實好多嘢你自己都會做翻。咁其實咁而家呢一個再轉變嘅時候，真係自資去搞，會唔會嗰個工作量或者大家要分擔嘅崗位再多咗啦？比以前係啊，冇錯，再多咗。因為雖然之前可能譬如可能排舞啊，或者寫歌詞啊，或者可能拍下 MV 啊呢啲少量嘅 production 都係我哋做緊嘅。咁但係而家就大部分嘅行政會計或者所有 arrangement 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做埋，即係可能 live show 嘅 arrangement 都係我哋自己做埋，就會再多咗嘢做。同以前最唔同嘅就係我哋要重新去揾過一啲表演嘅 live house 嘅場地啦，因為之前係有嘅，咁但係而家咧即係轉咗獨立營運之後，就要即係重新計過晒啲 budget 啊，可以租到邊度，重新再同嗰個場地去傾、去傾、去 deal，要有唔同嘅 function， 要有唔同嘅配合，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學習嚟嘅。呢段時間我諗係一個成長嚟咯，即係因為自己好似感覺上做自己老闆啦，4個女孩子一齊去營運呢一個，我哋真係睇住盤數啊！而家心態上係咪改變咗好多，成長咗啦咁樣咧？即係會好緊張咯，因為咧每一次都要睇住個數去，即係比以前唔同嘅地方就係以前我淨係需要顧及我喺舞台上面有幾咁，即係我幾咁要去吸引到人啦，要跳得幾好，唱得幾好啦。但係而家更加留意、更加緊張就係嗰啲入場人數啦，股市賣唔賣得出啦，呢一啲啊我都要擔心埋啊。係 Linka 咧。
同埋咧，我覺得我哋其實係不安咗嘅，即係我哋係做嘅嘢係多過以前會做嘅嘢，即係可能我哋以前咧係冇花咁多心機喺宣傳啊 PR 上面，咁我哋咧最近係做多咗好多呢啲嘢啦，咁其實變相我哋嘅嗰個工作都多咗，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推動力咯，即係我哋呢一份不安係會令我哋做多咗嘢。但我覺得我哋比起以前做得，雖然多咗嘢做，但係開心咗好多，覺唔覺？即係雖然我都覺得多咗好多嘢做，但係我係覺得好滿足咯，即係好開心。同埋因為你每一樣做嘅嘢，你嘅回饋係即刻俾翻你，你會知道，哎呀呢個成功啊，大家啲 fans 開心，啲 fans 中意，咁即刻可以回饋到俾自己，所以就覺得其實好滿足嘅做呢啲。係。咁4位老闆有冇話而家自己各自嘅身份，或者即嗰個負責嘅崗位啦，即係點樣去分配啊？咁樣會唔會啊？孖河老闆唔係，我咧就係負責production 所有嘅嘢啦，跟住同埋做會計嘅，因為其實我以前係讀會計。冇計啊！有用啦！你知唔知？我當年讀完會計，跟住再讀電影。應該係我哋4個面得佢一個有會計牌，咁就你焗住要做㗎啦！我都係咁樣啊，因為我讀過會計啲 friend 就不如你計數啦咁樣。唔係，同埋阿孖河老闆你自己做埋咧，慳翻好多錢。都係好貴㗎。係。我咧Nika 老闆，Nika 老闆咧。Nika 老闆係咁咧，我咧就係負責行政啦，同埋做對外嘅 PR 嘅，即係所有嘅 schedule 嘅run down 啊，同場地去 deal 啊，同唔同嘅媒體、唔同嘅持份者、唔同幫我哋嘅公司又好啦，唔同所有部門啦，都係我同佢去溝通、去聯絡同埋 out job 係最緊要。辛苦啊！對外嘅辛苦啊，係啊，計數都匿埋喺個電腦前面自己計，對外呢個辛苦啊，係啦。好驚！Nika 老闆，Nika 老闆啦，我都係照樣咧負責管理大家嘅表演上面嘅質素嘅嘢啦，同埋同阿姨一齊管理呢個 SNS 啊，同埋其他雜務咁。我超多雜務要管理，啲業嘅倉庫。阿姨老闆係點咧？執行部執行部部長啊，佢係唔好話啲雜務係超級爆多雜務要做咯，即係執行部擔當，係執行部擔當真係太多啦。但係好似唔老闆咁樣咯。係因為老闆都打工仔，雜務都好重要。好緊要㗎，或者佢係 COO 啊，係咪叫 COO？Operation 營運總監啊。係啊，哇！個名好好聽啊。係叫營運總監啊，一個 CFO 啦，頭先有個 CFO 啦，有好多 CEO 啦。有晒呢一啲名，但係頭先講即係因為而家即係自己去 run 成件事，但係其實有呢個轉變做一個決定嗰陣時，有冇一啲原因？最後不如用呢種方式繼續去行啦，越女新夢咁樣咧？有啊，嗰陣時咧，我哋啱啱8月啦，去咗日本嗰個 Tokyo Idol Festival，翻嚟之後咧，咁其實就已經知道同之前經理人嘅合約就剩翻好短嘅時間，咁諗緊啊，我哋應該點樣去？因為我哋要開始 plan 下一步，咁我哋諗緊究竟點算好呢？點樣去行下一步好呢？咁其實嗰陣時咧，大家都有分歧嘅，即係分歧到好似有少少啊，唔係好有共識啊。咁所以咧，大家想做嘅嘢都唔同，係，但係大家咧有一個共通點就係，我哋全部都好想繼續喺舞台嗰度發光發亮。我哋係完全唔捨得去即係離開啲 fans，唔捨得去離開舞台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所以我哋就好勇敢咁樣踏出一步，就係不如我哋試下自己營運啦。我哋試下咧，用我哋4個想行嘅新方向去繼續行呢一條路，睇下會唔會可以。即係其實我哋冇損失嘅，我哋行到嘅話就會係成功，但行唔到嘅話，我哋都無悔咁樣樣。係，因為嗰時你話去咗Tokyo Idol Festival，呢個係一個好大，即係好似係一個指標性嘅，係難得可以上去。係咪好似你哋其實即係 Day One 一路都係希望個目標就係好想去呢一個舞台咧？嗰陣時係。我記得我同 Nika 一出道就係呢一個大目標咯。但係嗰陣時講嘅時候，甚至係未有任何一隊外國嘅 idol 係上到呢個 festival，真係一個天馬行空嘅幻想嚟嘅。但係估唔到，即係我哋經過咁多努力之後，係啊，所以呢個 target 係冇係永遠都唔會達成嘅，即係夢想係夢想嚟嘅。好似殭屍前面嗰嚿肉咁樣咧，永遠都唔會。你目標越大，你個推進力越大啊嘛！真係冇諗過會實現，但係咧，即係多得疫情啦。咁疫情嘅時候 ，Tokyo Idol Festival 就開始做呢個外國嘅市場啦，同埋都會有 online festival。咁我哋都有幸上過一次 online 嘅。咁嗰一次之後咧，可能就俾嗰邊嘅人都有留意到乙女新夢呢個團體啦。咁去到疫情完結之後，我哋真係可以親身去到咧，呢個係真係諗都諗唔到。係，即係一個點樣嘅情況之下收到一個
個通知話，哇，真係揾你哋去啦咁樣噶？其實咧，佢哋係有專登飛過嚟香港2次，即係佢哋嘅一啲派咗一啲特使咁樣啦，就嚟咗2次香港睇我哋嘅 show 嘅，係啦。咁佢哋睇完2次先至 confirm 話，你哋可以即係發出呢個邀請，你哋可以去啦咁樣。佢哋好嚴謹嘅，因為佢哋冇親身睇過表演嘅人，佢哋係唔會俾你哋上呢個台咯。即係佢哋要知佢嚟㗎嘛？係啦，佢其實嗰一下好似係上台前有通知我哋。OK，踏上舞台前嗰一刻係人嚟睇係。OK，係。因為佢要確保你嘅表演質素啦，同埋各種嘅所有嘢，佢哋先會 confirm 請邊一啲嘉賓上去嗰個表演咁樣。咁去到真係佢哋嚟睇咗之後，其實你哋個感覺係點咧？即係覺得有一種可能係佢去睇好多，即係好似啲球探咁樣，我唔知，即係可能睇100個，跟住再揀10個咁樣樣，即係本住一個咩心態咧？嗰陣時即係知道佢哋平常心嘅，係啦，一希望越大，失望越大。總之睇咗 OK，即係做好自己啦。每一次都又唔好有啲幻想話佢嚟睇我，肯定係想揾我啦咁樣，即係就係我哋冇呢啲。係，所以係正常發揮啦。正常發揮就得到咗啦。跟住隔咗幾耐，跟住佢哋就真係 official 通知話，哇！真係揾你哋去啦。好似都隔咗幾耐，好似都冇咗消息一排排咯。係啊，都以為冇㗎啦，點知有啦。隔咗幾個月嘅，OK。咁跟住知道咗係即係夢想成真呢件事之後，咁跟住就開心一定㗎啦。但係跟住會唔會開始有嗰啲緊張啊？諗好多，究竟點樣去準備啊？即係我哋咧而家咧即係可以話係呢個老屎忽啦。咁我哋咧通常咧收到一啲比較重要嘅演出，我哋就已經冇呢啲緊張興奮心情。我哋咧係立即極嚴肅咁樣，咁我哋要即刻嚟制定我哋嘅 set list 啦，跟住嗰個練舞嘅安排係點樣啦，跟住我哋要做啲咩 training 啦，即係我哋係即刻安排好晒呢啲嘢，然之後就去㗎啦。即刻問，咁我哋出幾多場，幾多分鐘，要唱幾多首歌，幾多個 MC，即係我哋全部係 OK，即刻就得做嘢冇啦已經。冇錯，係啊，因為都冇乜時間，所以都冇時間緊張，冇多餘時間。非常之問，佢通知完我哋，其實仲有就大概1個月左右就要飛啦。咁好短嘅喎真係。啲機票已經係喺個高位嗰度落翻嚟。係啊，跟住所以我哋係已經要即刻去準備，因為同埋我哋唔係淨係做自己嘅 stage 嘅，我哋仲要同日本嘅一啲好出名嘅 idol 做一啲 crossover 啊，同埋我哋要唱一隻可能係講緊喺日本已經係好出名嘅一首 idol 歌嘅廣東話版。咁我哋寫咗廣東話版嘅詞，跟住喺佢哋嘅台度唱呢個廣東話版嘅歌。其實呢一 part 先係我哋最緊張嘅部分咯，即係自己嘅舞台咧係覺得係做好自己就得，但係因為要同大前輩 collab 啦，其實呢一個先係最緊張同埋最開心嘅部分。同埋佢係好多唔同嘅語言，即係佢會有國語啦、廣東話啦、印尼話啦、英文啦，跟住喺同一個 stage 度用唔同嘅語言唱一首歌，我哋就唔想失禮廣東話啊。因為唔同地方嘅女團，即係有印尼女團啊、泰國女團啊咁樣。係啊，我哋唔想失禮，即係香港人啊嘛，即係廣東話。唱日文得4句㗎咋 ，OK 啊，係唱到大家都哇，越有廣東話，我哋都有 fans 跟我哋過去，佢哋都好興奮咯，因為嗰首歌咧其實大家都耳熟能詳，但係竟然聽到哇自己嘅語言嘅版本喎，同埋咧我哋咁多個地方唔同嘅 idol 咧係冇 rehearsal 嘅，所以咧我哋係真係臨時就上咗去，即係我哋就比較緊張，就係我哋冇 rehearsal 嘅情況下，會唔會有少少即係甩碌咧會驚咯，所以。呢一 part 會比較棘，係，但係真係喺個 stage 上面，仲記唔記得嗰陣時個感覺？望住台下面嗰個畫面啊，嗰幾句啊，係 enjoy 到啊？定話其實唔係話我哋要唱好嘅 enjoy 冇超 enjoy，係咩？我哋超 enjoy 喎，我 enjoy 唔到，我一睇嚟我哋呢度2個畫風喎，我記得我同 Lika 嗰陣係狂跳起咯。我想講唔係，我哋咧係有同另外一隊 idol 都係4個人嘅女團叫 Sini 啦，一齊 collab 嘅。咁我哋個 collab 就真係咧，交換成員係啦，交換2個 member。咁我哋有2個 member 咧就係唱佢哋嘅歌，有2個 member 咧就係教佢哋唱我哋嘅歌咁樣啦。咁呢一個咧我係放鬆嘅，我係 enjoy 嘅。呢個放鬆啊？呢個好放鬆啊！嗰個就你唔放鬆啦，係嘛？調翻轉。因為我哋已經有充分嘅練習同埋 rehearsal 過啦。咁但係咧即係嗰個廣東話版嘅三角形嘅嗰首，跟住係完全冇 rehearsal 過啦，同埋係真係即係廣東話啊嘛，真係好緊張咯，同埋同一個好大嘅前輩一齊。但係因為佢係咧咁多個 idol， 即係可能嗰度台上面差唔多有50-60個啦，即係50-60個 idol， 20-30係咩？20-30-50-60，因為淨係印尼都20幾個人喎。都係係啊。即
即係咧，我哋係只係佔一個角落頭嘅啫。其實我哋上到去咧，唔係好見到觀眾嘅，因為太多人喺同一個舞台上面。但係因為咁，而每一隊嘅 idol 咧都好即係好燃啊！我覺得成個開心啊，係啊，佢哋下面啲 fans 又係好熱情啦，咁帶動就算我企喺角落頭，我都哇 ，Hello 香港 fans，我喺度，我喺度，喺度，係咁跳起啊，瘋狂見到我跳起，我喺度啊，媽咪咁樣嘅感覺，係啊。但係嗰4句嘅廣東話詞，即係頭先咁講，就係聽到你好緊張，係咪真係雕琢咗好耐先落實好啦？咁我哋嗰個即係嗰4句嘅廣東話詞，我哋就咁寫啦咁樣嘅咧？唔係，其實我哋有晒成首廣東話嘅 version，但係咧就好似係好問嘅日子先至知道我哋要唱邊句。好似前一日定前2日，同埋實質上我哋係唱2段，所以總共有8句。係啦，即係咧因為每人會分唔同語言啦，即係每個 team，咁然之後前一日我哋就知道我哋要唱呢一句，咁所以我哋就係啦，好緊張喺飛機上面練習咯，我哋一路搭過去一路練習。佢前面係咩語言啊？你唔知聽到咩就到你，係。同埋呢8句仲緊張過我成個 show 咯，真係。因為太代表香港，代表香港係真嘅呢個係。咁但係即係呢一個踏上呢個舞台，頭先一路講，其實即係一路以嚟都係有一個咁樣嘅夢想。其實實現咗之後啦，會唔會突然間有一種空虛，同埋有一種咦咁 next 係乜嘢咧？有係啦，係咁。係咁跟住點樣樣咧？嗰陣時真係完成咗 enjoy 完嗰個 moment 之後，阿怡老闆係呢個咩擔當話？頭先嗰個你係COO 啊？COO 好，多謝你。營運總監，營運總監，營運總監，營運總監好啊，多謝你啊！咁嗰陣其實都真係幾迷茫嘅，因為我哋都4個又開咗好多會啦，咁我哋之後應該點啊咁樣樣，咁所以都諗咗好多，跟住最後就發展成而家咁樣樣咯，即係會即係譬如話想再諗下我哋會做有更多可能性啦，可以做更多唔同嘅嘢，或者譬如話我哋而家都嘗試去譬如話同唔同嘅人合作下啦，睇下可以再做到多啲咩咁樣樣。胸の高鳴り
女新夢嘅戀愛禁止，轉頭翻嚟繼續同佢哋傾偈啊！今日蘇東音樂嘅嘉賓咧，繼續粵女新夢啦。咁啊，頭先都有聽到你講啊，之前即係經歷咗一個幾關鍵嘅時候，跟住做咗一個決定啦。咁而家就自己獨立發展4個，繼續去 run 呢個粵女新夢啦。咁啊，亦都有你哋嘅新歌不破不立啦。咁啊，都幾好似呼應到而家呢個階段。其實嗰時一開始係點樣去構思做呢首歌呢？係用改變咯，係用改變嚟做嗰個核心嘅。係，因為我哋又係面對住好多改變啦，例如頭先所講去完 Tokyo Idol Festival 翻嚟之後有一個空虛感，唔知道下一步應該點，但係又唔想再同以前行翻一樣嘅路。然之後我哋4個嘅方向又好想，即係好似摒除咗之前我哋一直去好似好規管自己一定要成為一個點樣嘅 idol， 而有陣時會磨平咗自己一啲特色嘅，又係想改變翻呢樣嘢啦，會想做一個更真實嘅自己，跟翻自己內心嘅本意去出發嘅一個決定。咁所以就係用呢一個核心嘅底下就出咗呢一首歌。係，但係我見你之前有訪問講過話呢首原本係有諗過係一首解散嘅歌，去到咁好難去界定，就係因為嗰陣時咧翻到嚟喺日本翻到嚟，咁距離呢一個完約就得翻好少嘅時間。呢個係其中一個有諗過嘅 option。係啦，咁要唔要繼續續約去繼續行咧？係啦，隻歌咧就傾緊㗎啦。咁但係個約咧就嚟完咯。係，其實睇個歌詞其實都好感覺到嗰種掙扎同埋嗰種糾結，繼唔繼續落去嗰種，即係喺你哋身上面亦都更加係啦。其實嗰陣時真係去做一個決定，粵女新夢繼續點嘅時候，即係傾咗好多次，真係有可能有邊個講一啲説話，你哋好記得係真係喎，原來呢一樣嘢係令到繼續行落去好 core 嘅嘢，亦都令呢首歌可能個精神就係咁樣啦。有冇咧？即係啲説話或者係啊？其實因為我哋4個分別寫咗信俾一丁，我哋而家都唔知道對方寫咗啲乜嘢俾你。係唔知嘅，係即係大家都冇問對方。係最清楚嘅，要問翻一丁呢一個。係。我哋寫信嗰期咧就係最糾結嗰期啊，所以大家都唔係好敢，即係好小心翼翼啊，即係唔係好敢唔敢互相試探大家嘅心情，驚會影響到大家嘅決定。咁於是我哋就交俾一丁媽媽，最清楚都係佢。所以我覺得佢真係應該好認真咁樣睇完我哋，可能我哋每4個人嘅千字文，然之後再整理翻我哋嘅感受，跟住再回溯，會 feel 到即係佢邊一 part 係寫俾邊。係啊，真係好明顯。衝嗰一定係我，亦都係我唱啦，所以係啊。本身咧，阿姨同Maho 個分詞係調轉嘅，本身咧衝係阿姨唱，跟住我就話衝係 Maho 吧，咁我就話唔係我唱，一定係俾 Maho 咯，最一定係阿姨過嚟㗎。係而家呢個真係 perfect 分詞。第一開始分詞嘅部分係都係一丁佢去唔係一開始係我哋自己分㗎，分完之後一丁改咗，改到而家咁嘅版本咯。因為一丁分得非常好，因為一丁就係諗緊呢句我明明係我本身係寫俾呢個人嘅，一定要佢唱翻咁樣。係咁你哋嗰時分係按住一啲咩嘅感覺，你哋去分段嘅自己？我哋係咧諗住一齊唱多啲嘅，因為呢首歌太長，唔好分咁多個人 solo 啊，搞唔掂啊！我哋一齊唱啦咁樣，所以我哋所有副歌都係一齊唱。但係一丁就object 咗呢個想法，唔好咁多合唱啦。佢好堅持我哋一定要逐個唱。好啦，可能佢因為心裏邊覺得有某啲段落寫俾邊個，想嗰個人唱翻。我諗嗰個感覺係因為我哋最後嗰段係 gather 咗一齊唱，有少少似咧4條唔同嘅路線 join 埋一齊嗰種感覺，你明唔明啊 ？MV 都有呢個畫面，係啊，我哋4個人分別去尋覓一啲嘢啦，但係最後我哋會 gather 埋一齊，然之後最後係望住同一片天空嘅花火咁。係啊。同埋我哋第一句4個人一齊唱係現在就摧毀，就要摧毀以前唔敢改變嘅自己，建立新嘅自己。但我想知本身你各自嘅性格對於要改變呢樣嘢，你係4個各自本身係容唔容易做呢樣嘢，定係其實以往係好少咁做？我最中意㗎啦，係最中意，係我最中意，我人生改變咗好多嘢嘅，係即係改變咗個髮型啦，首先咁有髮型啦，同埋性格都改變咗好多，即係好多咧，即係好多年前嘅朋友啊，或者可能一啲識嘅中學啊或者小學同學都話：哇，你變咗第2個人咯！即係完全，因為我改變得太多啦，即係每個階段我都有覺得呢個時候我應該要點樣去改變呢？因為我唔想自己停滯不前。
咯，即係唔想諗翻話10年前我都仲係同一個人，即係所有嘢都冇變過。我想譬如話我想改變嘅我就改變啦，想做得更好嘅就做得更好。咁當然想保留嘅就繼續咁樣咯。係，我都覺得你變咗好多阿姨。係咯，因為咧佢以前係從來都唔會吉我嘅，佢而家咧成日吉我，成日都窒我。乜嘢啊？佢可以唔用粗口，然後打到我遍體鱗傷。即係物理性攻擊，佢係用溫柔嘅説話嚟令我覺得受傷。講笑啫，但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因為以往大家即係如果大家互相太多保留，太多顧及大家感受咧，反而有時候啲真心話講唔到出嚟。以前就係因為咧會講咗佢可能會 hurt 到，咁我就唔講啦。但係我會發現咧，唔講就造成更多嘅誤會，就造成更多嘅傷害。唔講我就唔知啦，走上歪路啦，直接。所以我覺得我哋本身每個人對情緒嘅敏感度都唔同，係有呢樣嘢係好正常嘅。但係我覺得阿姨有一個好嘅位就係佢堅強咗好多，即係佢而家咧識過濾我哋嗰啲衰嘢。即係可能有陣時 Marco 講嘢好直接咧，佢以前真係會勁受傷，但係佢而家就佢應該係呢個意思咁樣。自己講埋。自我翻譯啊佢自己幫翻譯咗我嘅説話。係啊，已經 OK 嘅。我絕對唔係咁嘅意思嘅。一嚟係我哋而家已經了解大家好多啦，同埋好有默契啦，再加上你本身都堅強咗，所以我哋而家溝通好咗好多。即係 read 到嗰個真正嘅意思。係啊 T 人啊嘛 T 人。係啊，唔緊要，我知㗎啦。我哋包容嘅，我哋包容嘅。係好好啊！你哋全部 F 人包容我呢個 T 仔，得你一個 T。咁其他成員咧就即係對於改變呢樣嘢，或者即係呢段時間，好似就算阿姨係呢個改變啦，其他有冇都發現到？因為我係一個好唔容易滿足嘅人，即係我每一日都會覺得自己唔夠好，所以我每一日都會諗點樣去增進自己。但係我 focus 喺表演上面啦，即係例如我今日呢度唱得唔好啊，下一次可以點樣做啊？跟住可能我要去學啲乜嘢啊，先可以令自己進步啊咁樣。即係跳舞都會學好多唔同嘅舞種，即係去增加自己嘅見識，然之後令自己。首先，因為我覺得個腦要進步咗，你個身體先會進步，所以會去嘗試好多唔同嘅舞種咁樣。同埋佢哋3個要 mark 嘅位都唔一樣，我係3個用唔同嘅方法去講嘅。跟住通常咧 Lika 好成日咧，我 mark 緊，例如我 mark 緊阿姨啲舞嘅時候，佢就會喺側邊學啦，跟住就話你唔好學，唔係你唔好，我一陣再話你知咁樣。唔好搞亂咗咁。係因為佢哋嘅習慣係完全唔同啦。如果佢跟我同阿姨講嗰套去做嘅話，就係完全第二樣嘢咁。一對一度。係我哋要。一對一獨身定係做啊！真係我覺得咧，我咧，因為我同 Linka 都係一個好即係好高要求，然後好追求完美，然後但係我嗰種追求完美會有少少扯得滯啊！咁我就會有時候咧就會好燥嘅，即係做唔到，即係可能因為我 J 咧，即係我做唔到我預期嗰個效果，我就好燥啦，我就會開始怪東怪西。咁我而家咧，我發現咧，我最近咧講咗好多説話，即係好多句子就係不要緊。我們可以點點點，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啦。因為咧，當我每一次講不要緊嘅時候，其實咧我係好燥嘅，但係咧敏感，你同自己講緊嗰句就係我嘅阿彌陀佛。係，其實咧每次我一講不要緊，不如這樣，我每次都會突然間轉書面語，不如這樣，我們點點點點點。但係其實我個腦裏邊咧，喂，我明明講咗，我明明講咗今日做呢樣，你而家先同我講做唔切啊！但係我就變咗做我哋3個都 feel 到嘅，不如這樣，我們點，我就即刻轉 plan。點解我可以做到呢個突然間心情轉變呢？我發現咗一樣嘢就係我之前冇乜太多嘅 plan B、plan C。當我 plan A ruin 咗，我就會發脾氣。但係咧，我而家咧準備咗 plan B、plan C，plan A 做唔到。哇！唯有一怒之下怒了一下，就同大家講不如這樣，跟住就行 plan B。我條氣就順好多。所以咧，而家我係自我調整咗咧，咁我就發少咗好多脾氣嘅。都真係啊。同埋 aware 到呢件事係一個好好嘅進展嚟嘅。係厲害呢樣。所以我決定以後都係咁樣做啊。諗多啲 plan B、plan C。當大家 plan A 行唔到，通常我發現咧 plan A 通常都係行唔到嘅，一定要 plan B、plan C。你下次將最好嘅留喺 plan B、plan C 嗰度咯。你 plan A 係最差嗰個，咁等大家唔好執係啦。好嘢。不要緊係嘛？不要緊啦你，同埋你都熟習咗，知道大家嘅習性多啲，真係嘅係嘛？係啊係。咁跟住 Lika 嚟咧，我咧，我同佢哋嘅性格咧，唔係好同嘅。我係咧我唔會用改變去形容我自己，我只會用增值嚟形容我自己。因為咧，以前嘅我就已經係發生咗，所有我做過嘅事，我都係唔會後悔。即係我覺得幾好啊 Lika。雖然你有少少核突，有少少衰咗咁，但係都唔錯啊，幾好啊！即係我
我會覺得我唔需要一個改變，我需要一個增值，用更加好啊！咁埋下一步，咁我哋不如試下行呢一度啦，咁樣，但係都唔會去否決以前嘅我，因為我覺得改變就係覺得自己以前有唔好嘅地方，或者係需要被否決嘅地方，但係我就覺得我會包容以前嘅我，然之後再去揾喺下一步嗰度，再去揾一啲新嘅方向，或者令到自己更加好嘅地方去進步咯。而家咧去自營業之後咧，我都會成日同自己講啊。雖然啦，當初啦，一開始係冇乜把握去可以成功做呢件事啊，因為作為一個即係偶像啦，喺本身就淨係喺舞台嗰度發光嘅人，突然要做埋製作人嘅角色，即係突然要抽離，然之後喺個遠嘅地方去睇呢一件事，其實我係冇乜信心，同埋我都會擔心就係第一就係呢個 budget 嘅問題啦，咁第二就係即係我會好驚 lost contact，即係以前可能經理人有啲 contact，我而家換轉我做啦，我會 lost 咗，或者我做唔到，我會好對唔住其他 member，咁所以我就會有呢一方面嘅壓力。咁但係一路而家咧做，即係我哋出歌出咗個幾月啦，咁見到即係嗰個反應，同埋見到啲 fans 咧好支持我哋去做每一樣嘢，佢哋又自發咁樣登嗰啲巴士嘅車站廣告啦，跟住我哋就即係做到好多好多以前未做過嘅嘢，咁所以而家覺得係好開心，好肯定到自己，即係自己喺呢一個行政啊，或者係幕後嘅處理方面有一個成長，咁我都覺得已經係個增值咯。團團自我肯定值最高是你，係咯，我聽到都打咗個突喎，好緊要啊呢個。咁你一定要需要其他3個人絕對唔會講嘅説話。係真係啊，係有一個 firm 啲行出去乜嘢？因為需要一個正能量去帶領住大家，我哋都好正能量㗎，我哋好正能量㗎。你摸定正能量，你啱啱係 firm 啊，啱啱嗰下直情係。咁樣改變自己，梗係啱，好正面㗎。係，但係而家係咪即係嗰個狀態有時會係因為少咗一啲嘅人喺身邊，可能去 judge 你哋，係咪反而自己真係會 judge 自己多咗咧？誒嗱，咁啊調翻轉喎，係少咗個人俾我哋去 judge 喎。唔係你明明以前有啲咩做得唔好，我哋只可以怪佢啊嘛。咁而家有啲咩唔好做得唔好，我哋怪翻我自己。我覺得咁樣好啲啊。冇得卸膊啊！而家係啊，唔係你怪其他人，你自己會好嬲㗎，但係你怪自己會溫柔啲㗎嘛。啊，係咁嘅咩？我就怪自己大情有可原嘅，其實做得唔好，下次做好啲啦，咁樣大力啲喎。同埋我覺得嗰個效率好啲啊，因為咧，就算之前有啲嘢係失敗咗，但係你揾唔到個原因，因為都唔會同翻你講。但係而家失敗咗，我哋係揾到原因，因為我哋就係嗰個知道下次可以點做。係啦，非常好嘅一個，即係總之好 direct 咁樣去同每一個人溝通。係，而因為頭先都講到真係 fans 們啊，即係喺呢段時間，你哋頭先有成個課本都有講經歷嘅，其實佢哋係咪都會感受到，同埋佢哋都會戥你哋擔心，同埋佢哋都會驚冇得再聽《月女心夢》嘅歌，冇得睇你表演，係咪都有呢種咧？真係係啊，雖然佢哋口冇講過，feel 到係咪 feel 到啊？應該 feel 到啊！佢哋嗰種擔憂啊，好不安啊！係點樣表達嘅咧？佢哋係會係佢哋係講表情咯，同埋佢哋會可能 DM 我哋，跟住話我哋真係即係佢哋話我一直都真係好中意《月女心夢》同埋你呢個人㗎，咁同埋真係希望一直都可以喺台上面見到你哋表演啦，或者係俾一啲好高肯定嘅説話我哋咁樣，即係咁鼓勵我哋咯。即係我哋最迷茫嘅時候就會有呢啲。我收到嘅你係直接問《月女心夢》下一次演出係幾時？我都收到啊！呢個 T 係啊，我都收到啊！我收到話，我想問下《月女心夢》係8月同埋9月係咪冇 show 㗎啦？跟住我都唔知點答你好喎，我未知喎。咁我見到嘅人都好 F 喎，即係我都有收到話，無論你嘅決定係點，我都會支持。我都有，唔係我比較多。啲人話無論你決定如何都會支持嘅。因為我就喺我哋表演即係比較，因為我哋仲喺度思考階段啦，仲喺度籌劃階段嘅時候咧，咁我就有出自己個人嘅表演啦。咁因為啲 fans 都有即係啦，即係話擔心我哋好似好少見你哋4個一齊表演咯喎，成日都係得你一個啊！試探，係啊！下次係幾時啊？係啊，下次幾時啊？跟住我就超級緊張啦，因為同埋都 feel 到佢哋好不安咯，咁啊安撫佢哋啊！我哋而家仲傾緊，係啊，我哋會盡快話俾大家知，即係之後點樣啊咁嗰啲咯。我係收到壓力啊！你有咩壓力啊？我生日嘅時候咧，就做過一個即係 fan meeting，即係去一間糖水鋪嗰度，即係見下啲 fans 啦。跟住佢哋個個都用，即係話你一定要幫我帶翻佢哋出嚟。咁
咁大力喺深淵嗰度拯救翻佢哋出嚟啊！冇錯，我哋跌咗落水隊長撈翻佢哋上嚟啊！係啊，佢真係 exactly 個 wording 就係Mika 你一定要幫我咧將佢哋帶翻出嚟咁。係。我哋帶人蕩失咗路啊！咁你點樣反應嗰陣時？我就話我會盡量嘅，我都會希望可以再4個人一齊演出。但係其實我講呢句嘢嘅時候，我心諗得唔得死啦！唯有都講住先，講住先啦。其實呢個係好難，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定要我哋4個自己去決定咯。所以我哋最後可以4個人一齊繼續，都係大家各自嘅決定。我諗住你哋唔得嘅話，就搏暈你哋，就綁住都喺度啦，都喺度啦，都喺度啦，大家見到啦。上咗台之後，我哋就會笑住咁，耶！係啊，我哋係咁嘅反射動作。反射動作。咁但係喺即係推出咗呢一首嘅新作品，即係不破不立之後，即係已經係一個我諗一個 announcement 俾即係咁多位 fans 知道，唔使擔心啦，唔使擔心。即係仲會嚟緊，會唔會有啲咩即係定心丸派俾啲 fans？會。我哋已經傾緊下首歌啦。係啊，傾緊㗎啦，我哋已經儲緊錢㗎啦。儲到半首歌錢啊，爭半首歌，大家加油啊！但係呢個仲有 MV 嗰度啦，仲有其他嘅。唔係唔好講咁多傷心嘢先。起碼隻歌咧有一半㗎啦。係啦。即係做緊啦，起碼會即係財務總監表示未來係樂觀嘅。係樂觀。我哋已經開始為呢個歌嘅題材嗌緊交啦，咁所以唔會係最後一隻歌嘅。係啊，都唔會係最後一隻歌嘅。2025年我哋季出歌好冇？好啊！多謝財務總監好肯定啊！我會諗辦法開完節流。佢翻去就叫你揾客嘅，跟住就係要你。係啊，開完節冇問題啊！講咗先啦，所有嘢都係咁噶啦，你唔講就冇啊，講咗啱啊！咁你唔會記住噶嘛？另外就係不破不立呢首歌咧，將會推出日文嘅 version。冇錯，咁呢日文嘅 version 就會由我哋嘅日文擔當 Linka 同埋阿怡咧去填嘅。係。咁啊有冇話幾時會大家聽到啊？預計未有。製作中。訓練中。不如就2025年嘅年頭啦，好唔好啊？哇！而家開始呢條友開始中日係咁講一啲啊！不如就2025年嘅年頭，我哋有個新開始，好開始，好唔好啊？大家俾我作過嘅任何一首歌都難啊！俾啲空間我哋唔好喺呢度斟酌啲。而家做緊嗰啲 year plan 啊！我哋可以聽就可以會2年 year plan，好唔好啊？咁啊，5年 year plan，你好愛就好啦。你覺得一定好過可咁樣，唔會唔好過可。係啦，咁所以大家今日喺個訪問亦都知道咗原來生活呢段時間經歷咗嘅嘢啦，亦都新個不破不立啦，亦都頭先佢哋都有講話下年年頭就有啦。係需要大家你唔好咁樣，你唔好咁樣。有咩我唔知，希望佢話有啲嘢發生咁。聽緊，會有個，你應該講翻嗰句，會有個，會有啊，會有個可。不要緊，不如這樣咁係啦，所以大家繼續支持住佢哋睇佢哋嘅 MV，睇佢哋作品咁啦。咁啊，今日多謝你哋4位啊，姐姐，繼續加油啦 ！Thank you。少少。這也是個夢，這裏
節目最後帶嚟有粵女新夢嘅不婆不立，聽日同樣時間再見。